同大家分享嘅湯水係鱷魚肉川貝煲海底椰。呢個湯有健脾益氣、潤肺止咳嘅功效。都市人好多時都中意買湯包，就係因為貪佢夠平同埋方便，但係入邊嘅食材好多時都比較差，而我就自己中意揀自己嘅材料，就好似呢個就係正宗嘅鱷魚肉，佢嘅紋路比較不規則，多彎曲。海底椰方面，我哋一定要揀正宗嘅非洲海底椰，咁佢裙邊就會有啡色，望落去有啲椰子紋。豬展我哋可以出水，南北杏、無花果就備用。水滾，我哋可以落第一轉嘅材料：無花果、鱷魚肉、南北杏、海底椰，最後落埋川貝。煲多30分鐘先加豬展，煲多1個鐘，我哋個鱷魚肉川貝煲海底椰咁就完成㗎啦。當我哋煮嘢食嘅時候，好多時都需要打開蓋睇入邊嘅情況，咁好容易影響鍋入邊嘅溫度、食材嘅味道。Visions 精鑽鍋，鍋身透明，可以睇通睇透，食材一目了然。咁我哋就唔使成日打開蓋啦。